家姐，細妹，有樣嘢我要同你哋坦白，呢樣嘢我淨係會同你哋兩個講，以後我都唔會再提起，亦都唔會再同其他人講。但係呢個秘密，我冇辦法再隱瞞落去啦。我愛上咗一個人，我係真係愛佢㗎。呢個人你哋都見過㗎，係威徐玲。夠啦，你唔好再講啦。我愛上佢係我控制唔到㗎。一開頭其實我只係覺得呢個人好奇怪，然後我開始有啲同情佢，跟住我就發現我愛上咗佢。我愛上關於佢嘅一切，佢把聲，佢講嘅嘢，甚至係佢嘅不幸，佢嗰兩個女，夠啦，你中意講咩就講咩啦，我唔會想聽㗎。家姐，家姐啊！你唔好咁傻啦！我愛上佢呢樣嘢係整定㗎，而且我愛佢，佢都愛我㗎。我知，我知㗎，呢樣嘢好得人驚啊嘛。我知呢樣嘢唔啱啊嘛，係咪？